仔究竟要企到幾多點嘅？起碼都等到化寶啦。等唔係問題啊，肥仔，有冇人信得噶嘛？等我化寶先。啊，唔怕我仲有火機。做乜打佢啫？你唔好大燒我咁咪打佢咯！快啲嚟啦，快啲！阿媽，咩事啊？小細哥打我啊！係你個仆街仔啊！仲喺度掛住玩，你死老豆啊！好傷心噶！放出嚟嚇！走啦！走啦！走啦！肥仔，唔好攞人哋雞啦！